佢嘅母校啦，你睇下佢幾開心。介紹下呢間學校啊！介紹都冇咩好介紹喎，咪科大咯。個名已經介紹晒佢自己啦。多倫多大學體育館，體育館啊！有小朋友課，啲上館啊，攀岩啊！歡迎嚟到呢個 Highland Hall，就係用我哋啲學費，我哋係完全享受唔到。你先有咩感受？Sam 呢條好犀利啊，叫 military 啦。呢間自助餐㗎，就係俾你咁樣瞓覺。係啊，你個頭要喺個圓圈嗰度。麻辣燙。白雲山滑步梯，食頭一陣麻辣燙，點一間麻辣燙？有鮮榨橙汁啊！嗱，呢一棟監獄風嘅樓，想揾個地方學習㗎，全急步。垃圾桶都未變好。bubble tea。嗱，呢個我老公啊，阿 Sam 啊。